繼續支持愛回家。咁龍景峰就話有啲嘢同我哋玩㗎。麻煩大家幫我抽一條問題。但係我哋係咪可以自己偷睇咗條問題先答唔答嘅咧？我會介紹你嘅時候，你就可以。即係我哋而家要自己抽一條問題，抽佢先，任抽係嘛？任抽。咁抽佢啊！抽佢啊！啊，你揀啦，唔該你啊。好，我抽一條先。呢個係一個問題嚟㗎。係啊，係一個經濟學嘅問題。可唔可以搣爛佢㗎？你想要？哇！呢個你。好，用3個形容詞去介紹陳俊廷，就係陳俊廷哦。冇錯，係。冇錯，係3個字。喂，俾少誠意啊！再嚟一次啊！3個形容詞。親和力，即係要呢啲啊？咁我形容翻你咯。要呢啲啊，即係要老土嗰啲啊？好難喎。咁不如我又形容翻你咯。我形容咪叫好難喎咯。我形容3個字，形容3個字咯。點解係要揀3個字好難？人哋多咗4字詞語㗎嘛。咁你4個字咯，你問翻佢出嘅。不進則停。不進則停，有晒我個名喺度，因為。咁我形容翻你啦，就靚。我形容翻佢先，係咪好靚？活潑可愛陳俊廷。我有啲難受，不過多謝你。唔係，我咪3個字，我4個活潑可愛咯。活潑可愛，咁咯。好，咩料啊？好，搞掂。咁邀請最近嘅下一個係邊個 Casey 啊？你指啊 Casey？你啲單住隻眼咧嚟指嘅你。係。呢個咪交俾阿 Casey。最抽得嗰呢度咁多個，你唔好走啊！你喺度。抽呢啲抽得。抽得嗰個。你幫我 Casey 抽。呢個你問完㗎啦嘛，唔係有咩呢條？喺度啊！你問咗嗰條。你就問到爛咗嗰個啦。問咗爛咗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陳俊廷嘅第一次印象，咪第一個印象。第一次印象。第一印象。第一次嘅印象，喂，其實佢第一次印象咧，就俾我係點樣咧？我做啲咩錯事啊？死靚仔。死靚仔啊！因為嗰陣時的確靚仔，你都靚仔嗰陣時。我講歪咗，係靚仔。靚仔，哇！你搞到喺你側邊，咁咪咁不如你個三太喺度啦。你對佢第一個印象係咩啊？冇啦，關咩事？人哋一講係靚女嘅，你仲使問嘅係咪先啊？我都未講。咪咯，你有保留咧啫嘛？你咩事嚟㗎？我講得唔得？好啊！可唔可以而家我講啊？我攞住凳㗎啦，你講啊！做咩啊？你諗住一陣間嚟？我想喊啊！係啊，你講係就係靚女咯。耶！咁你對 KC 嘅印象係咩？第一個？哇！簡直就有型啦！我記得我嗰時第一次同 KC 講咩？我話 KC，我嗰日咧睇見一個007嘅一個廣告，我覺得同你好似樣，因為 KC 嘅反應係咁。我有冇咁啊？有，因為其實我係唔識 KC 㗎，但係我人因為面皮厚啦，嗰次咧我就喺化妝間嗰度咧見到，喂，我話咧，我琴日咧睇到個 James Bond 嗰個 trailer 同你咧好似啊！係啊，嗰個係我嚟㗎，嗰個唔係我嚟嘅。我話個 James Bond 同你好似，跟住佢就，梗係啦，同你好似喎，我都唔係我嚟嘅。佢話唔係，佢一邊話唔係點會咧？但係佢暗地裏暗爽緊，暗笑咯，我俾你聽。KC 係一個好可愛嘅人嚟。但係我個印象就係 KC 係一個好好嘅男人，好嘅老公。因為嗰次佢做完一單 job 之後咧，佢第一時間佢要買一樣嘢俾老婆，呢樣嘢係肯定冇得彈。大家即係學下嘢先，真係要。多謝。係啊，真係啊。我仲知佢買咗咩，不過唔方便講啫。唔方便講。但係真係好難揾到嗰樣嘢。我哋下一個啦。我哋累積越嚟越多人㗎。哦，好，睇下先。你幫佢開啊！你係咪你手？你手有冇問題？係啊，冇問題。搞到我條鏈都甩埋啲拍到。係啊。用一種圖雲。哦，用一種動物。用一種動物去。唔好講豬啊，都得。呢個你要問問題發問題嗰個人。發問題嗰個係。你咪得罪咗佢嘅其實。係啊。覺得我長期得罪佢先。你睇佢開心到嘅樣，肯定係有啲嘢啦。係啊。我覺得係馬。係啊，因為馬咧成日都跑嘅。阿俊廷咧，我成日睇佢啲 story，佢會做運動，好即係好健康啊。尤其是其實搏水嗰啲人都成日係啊，送水嗰啲都成日跑嘅。不過呢排傷咗跑唔到。喺個廠嗰度跑來跑去㗎嘛。我見親阿俊廷都係做運動嘅，所以我覺得佢好健康，好似馬咁。你都係馬精神。馬不停蹄㗎嘛。馬不停蹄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哋一定要提佢㗎。有啲咩？我哋咁不如反問翻你啊！你有啲咩動物可以形容呢個三大咧？
哦，真係得一種咧，即刻諗咗出嚟啦，純情小白兔係雀仔嚟嘅。雀仔係啊有冇腳嘅先？冇隻仔有嘅有嘅。誒嗱，咁啊知道阿 Jo，我知你點解咁講啊？你唔好亂咁講啊！我係講我呢個係咩啊？我係講孔雀啊，好似孔雀咁樣啊，好靚啊嘛。哦耶！我仲以為你講金絲雀添。哦，都係嘅。絲雀。好，三睇到你形容個 case 啦。咩意思？我咪問我冇乜咪 James Bond 咯，唔係啊，佢似動物啊。呢個我哋即係交換喺。佢係動植物嗰啲方面喎，動物同埋植物都係有佢喎。KC 係似乜嘢？我諗下先，你咪問翻佢。你唔係應該好鷹咩？係一隻鷹咯。好似鷹啊？唔係啊，我覺得 KC 咧，隻鷹，咦都得喎，得你睇下。飛鷹唔係啊！如果你問我咧，威哥似咩？我即刻諗到啊！威哥似咩啊？似一隻袋嗰隻熊咧。咩袋喎？紅袋林。咩袋？有一隻動物咧，樹懶。我突然間記唔到佢叫乜嘢。佢成日孭住好多個細路仔喺身度啦，係咁喺度行咧，就係嗰隻動物啊！我揾翻張相，唔係啊，係一隻孭住喎，唔係袋住喎，係咩？佢成隻唔係啊，嗰隻嘢係咁大隻㗎咋，但係咧佢成身孭住好多個細路仔，成日咧不斷咧。咪你咯，你成日都孭咗好多因為阿蠟威哥無論點樣都去買餸啊，都係孭住好多嘢因為佢好似要照顧好多啊，同嘢啊埋。威哥一定咧，如果你見到爸爸嘅話咧，佢一定有個手提包喺隔離。係係啊，佢係好犀利好似嘅。郵差叔叔咁樣啊，而家郵差叔叔都唔使派信，我再揾翻嗰隻動物叫咩嘢先？好。係啊，嗰隻我諗唔到個名。我哋要快啲邀請再下一個係為佢邀請家姐入嚟啊！家姐。家姐你抽啦，不如既然你喺度。係咪專愛嚟針對陳俊廷？針對同埋針對你下一位想針對嘅人咯。陳俊廷開工的一件哈碌蛇，好唔好食我冇㗎㗎噃，哈碌，我真係冇乜我喎。真係好想爆料啦！你爆啊！有緊咩？張啊係咪緊張？成日 lunch time 咧就會嗌定啲和菜俾我哋食嘅，就服侍得我哋妥妥貼貼。每一次咧都會有咕嚕肉嘅，因為咧陳俊廷最中意食咕嚕肉，但係咧阿 Jo 都係當。啲餸，所以佢嘅名叫咕碌婷啊！唔知點解嘅喎，每一次開飯咧，我就見到陳俊廷咕碌走嚟走去。咕碌，佢係咕嚕肉嘅代表，對唔住。咁啊，佢係奔波於其他人嘅伙食。佢個名叫做奔波咕嚕婷，人哋係菠蘿咕嚕肉，佢係奔波咕嚕婷。好開心啦，因為越講越長，佢有中間名㗎。開心咧，係因為咧佢差唔多用半份量咧係供養我哋嘅伙食。而家咁樣佢突然而家唔翻工咧，可能我哋影響晒我哋啲伙食啊！而家係啊，哇！如果唔翻工咧，我哋冇得食啦。所以佢唔翻工，我決定唔翻工。唔係佢唔翻工影響咗我哋好多人嘅，即係啦。嘅事件都可以分享下大家嘅，或者你同阿淑敏或者淑敏同阿 Jack 嘅。冇，邊度有隻冇嘅？哎呀，淑敏，我唔記得咗我叫淑敏啦已經。你拎住。原來我叫淑敏，我以為我叫阿蓮添。冇㗎，陳俊廷好好㗎，冇。我有三睇嘅哈碌士要爆。好啊，講嚟聽。喂，佢成日都有嘅。因為有一日無啦啦要做一個母親節嘅節目，其實本來應該6點幾7點錄影㗎啦，我哋唔知點解去到11點鐘都未錄影夜晚。咁有啲咁嘅嘢有，因為咧無啦啦，跟住三太冇嘢做咧，就會想即係捲下個頭啊咁樣。咁佢無啦啦攞咗執，佢話想個頭髮再睇落個效果再澎湃啲咧，佢攞喺遠距離嘅篋裏面咧攞咗一個黑色嘅頭髮出嚟遠睇。但係通常三太動作咧冇咁敏捷，即係唔係 KC 嗰種㗎。上次嗰單嘢。冇錯，佢無啦啦唔知點解一嘢拎嗰隻手，跟住但係又塞翻落個篋度，跟住自己喺度傻笑。唔係，認得太過唔，你認多次先。咁你形容啊，你形容下你個動作，你示範一下。我想嗰日佢係咪飲多咗少少？佢係冇飲過先犀利，因為原來佢拎咗佢自己個。首先你講之前發生咗件事先。哦，哦係啊，佢發生太多事啦，咁你講啦，唉。即係要我自己講啊，係嘛？係。啊 OK，嗱嗰日咧就咁，我見到個細路仔咧，咁佢哎呀我好肚餓啊咁樣，我話 OK 啊，我話陳俊廷咧買咗個嘢俾我食啊，我話我請你食雞髀啊，跟住咧我以為嗰個係雞髀嚟，跟住點不知個細路仔打開咗嗰盒嘢係一條魚嚟嘅，因為佢就我覺得細路仔好細個呆咗就望住我，咦點解係一條魚咧咁樣？跟住我對唔住我姐姐咧睇錯咗外殼咧，就係見到咧係呢一個雞髀，咁引申於因為我係冇戴眼鏡啊嘛嗰日，引申於就頭先佢講嗰件事啦。我夜晚黑我覺得哇我頭冧咗，不如咁啦，我整一整先，所以咧我就戴咗自己一個假髮咧，諗住叫佢幫我駁好啲嘅頭髮，就見到一嚿嘢黑黑地色嘅，咪拎出嚟咯。跟住拎出嚟嗰陣時，我遞俾個男嘅嗰個整頭髮嘅人啦。跟住咧喺千分之一秒，突然間我醒覺，點解呢個透明袋同我平時嗰個透明袋好似有少少唔同咧？點解呢個透明袋係蒙蒙地嘅咧？跟住我同佢講，我即刻話冇拎住，冇拎住，冇拎住，冇拎住。
跟住佢話咩事？成個服裝間啲人，成個化妝間啲人都望緊咩事？我呢個係我 bra 嚟嘅。我呢個唔係禮啊！你話呢個係我 bra 唔係我假髮，因為咧好失禮啊佢黑黑地一嚿整住啊嘛，係啦，所以咁咯，係啊。我都有嘢要爆我心睇啊！太多蝦粒嘅。喺條街度執到個電話喎。嚇？嗰個電話係你㗎。我到而家諗唔想佢上台攞獎啊！繼續攞獎。上台攞獎第一個要多謝係你啊！身體嘅壞話。其實佢跌入咗個異度嘅空間，佢唔會翻嚟㗎啦。真係不如我哋行開食幾多兩個嗰啲啊！嚟坐。